Hello 朋友，好耐冇見。Hello，Hello。天地有正氣，咁行法仲慘過《西遊記》。今次又出發去玩啦。唔知坐邊架車呢？一睇就知道餓零食噶啦。Destination is on your left. 雞飯就冇乜雞喎，鯊魚粥啦呢度咪，又開鯊魚粥，有開咪快跳落車咯你。我靚好多咗喎，整到。係啊。整咁樣樣啊嘛。落車先啦，你哋我哋揾揾。鯊魚粥。睇下仲有冇先啦。你問入邊應該有啦，有人接緊啊。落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。觀眾食先啊！亞煲紅燒扣肉飯，個亞煲喺嗰度。呢個係魚板粉，山長水食埋呢啲咁普通嘅嘢，算啦，冇得食係咁噶啦，仲俾人偷咗一粒添。Hello 朋友，好耐冇見。Hello，大家齊齊行去個北歸路，一路行，企圖可以撈到啲乸啦。哇！好多彈泥魚啊，彈泥魚。你係冇有跳，彈下，你咪彈泥魚咯，彈下嘛。佢就要喺泥漿呢度啊，先可以彈下喺度生活噶嘛。不過冇食過佢啲魚啦，唔知有冇食啊？係啊，睇下有冇見到啲有趣嘅先。哎呀，你咁爽喺度嘅，真係好嘢你。好啦，影完啲海景，繼續出發啦。唔好跳海啊你！
你見到啲咩睇唔開嚇？我跳開啊！唉，正所謂人多好做作啊！仲話走咁鬼快幫我攞嘢，真係聽話。天地有正氣，咁行法仲慘過《西遊記》。頂佢嘅主播，邊個講唔揸啦車入嚟嘅條路闊到啊？仲有見到啲偷雞人士揸車入嚟，邊個賤格主播話唔可以揸車入嚟㗎？唔使洗啦，食唔死㗎啦。好嘅。好好食啊！係咪可以將架 XB 揸嚟沙灘呢度咧？咁多石春。呢度咁撚細，你點解咁揸得入嚟啊？傻閪啦！要倒轉行翻出去600米的垃圾主播，毀我前程，嘥我汗水，浪費我青春，我記住你啦！未講啦。開始駕車進入模式。哎呦，有魔鬼魚睇咁搞笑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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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追女追女！哇！鮭魚啊，有冇鮭魚？呢度後邊，飛咗，唔見到。咦？有冇？做咩啲要就死啦？冇鮭魚啊，冇鮭魚啊！我驚佢篤我，有個咩個刺啊！你啲魚啊喐啦！咩魚死咗？佢未死㗎啦！你睇冇乜鮭魚。有冇鮭魚係啊？有餅魚添嘛？有餅魚，我撩埋上嚟㗎嘛！餅魚喺隔離度，你睇到？啊哈！仲唔俾我揾到你哋？啊哈哈哈！哎！有咩好料？捉到一條魚，咩魚？好似隻嘅餅嘅，啊餅嘅，好似係點魚，點魚啊？係好似係好餅嘅，大家手掌咁大嘅。啊！嗰兩個阿媽幫我哋幫我哋捉翻嚟。啊 ，OK good。我哋佢好似同我哋講係，佢哋一直攞到一間條魚。啊！咁細條魚，佢哋講可以買間大好4隻。係咯，好細隻冇嘢食啊！我想講啦，你哋喺度行下先啦，我同你媽陣間翻過去畫嘢。哦，好大粒啊！唔知仲有冇嗰啲寄生蟹喺入邊嘅咧？得翻殼應該。睇樣好似有喎，有啲。OK 喎，幾大粒喎！攞嚟做鏈應該唔錯啊！真係冇比較冇傷害啊！真係。哇！我啲毛已經滾到〜要去到好嚟飛返來咯！你班毛7點喎，夜咯，翻屋企算啦，捱唔到你哋啦咁遠。嗱，我嘅賊鬥戰團終於返嚟啦，慢慢行緊返嚟啦。呢班賊鬥戰團，而家嘅時間係7點30分啊！即係人約黃昏後嗰啲真係，喂啲靚嘅啲餐廳收晒檔啊！你哋得唔得㗎？就有冇好嘢食咧？你又擰甩我個頭㗎啦！哎呀，真係煩啊！搶嘢食啊！我見到啦！係啊！啲餸落嚟啦，咩奶油咩啊？呢個奶油，黑奶油，黑椒奶油，胡椒咩豬肉啊？係豬肉。黑椒奶油。唉，終於嚟齊啦，不過我就食晒咁滯啦。好啦，開餐啦，唔傾啦，拜拜。食完啦，今餐實在太好啦，滿足啊！今朝嘅早餐直頭踩地雷啊！
唉，呢個晚餐真係開心啊！食到。